好，歡迎大家嚟到 Joy Fit 復健教室啦！今日咧就都教大家測試一下你哋嗰個肩胛關節嘅柔軟度。咁點解要做呢一個柔軟度測試咧？其實當我哋嗰個肩胛骨嘅關節唔夠鬆嘅時候咧，我哋做外旋或者內旋嘅動作嘅時候，唔符合呢一個嘅柔軟度嘅指標嘅時候，就會好容易會發生我哋所謂嘅肩周炎啊、50肩啊或者肩部嘅問題。咁咧，首先咧，我哋將你嘅手掌咧夾埋，咁上臂同埋下臂咧成一個90度嘅狀況嘅，跟住之後我哋挺胸收腹，向外嘅時候咧，如果唔過60度嘅話，60度大概係我哋嘅2點半嘅方向啦，同埋我哋嘅9點半嘅方向嘅。如果大家可以淨係可以去到呢度嘅時候咧，就代表咗我哋嘅外旋關節咧係非常之緊嘅。咁另外一個測試嘅方案咧就係我哋嘅內旋，我哋可以逐隻手做，都係啦，夾住我哋嘅肩胛，將我哋嘅手慢慢向內推，可以去到80度嘅話咧就代表合格。如果淨係可以去到大概40度啊、50度嘅時候咧，就代表咗我哋嗰個肩胛骨個關節咧就比較緊嘅。咁所以咧呢兩個動作咧都可以測試到大家嗰個肩胛關節係咪健康啦。咁如果唔係健康嘅時候咧，就都要做翻一啲伸展嘅動作。咁事不宜遲啦，就教大家幾個可以放鬆我哋嘅外旋同埋內旋肩群嘅一個伸展嘅動作啊，去片。